好啦，準備好做扎扎未啊？新嚟嘅朋友可以叫我做獅頭婆。有咩開心過女女出寫真集啊？就係由我去睇寫真集啦。咁今日咧就多謝各位朋友介紹啦，就井上和出咗本寫真集啦。咁啊，點解會特別睇呢一個井上和嘅寫真集咧？就係討論度好高啦。一就係官方咧係第一次手印咧個份量啊個數量係比之前初代乃木坂46嘅 Ace 白石麻衣更多嘅，即係話官方好睇好佢啦。咁第二就係咧，有啲朋友就淨係 send message 問我，喂，你要唔要睇張相？我咩嚟㗎？咁佢就話井上和寫真集入邊啲透露嘅圖。咁我就 no， 等我自己睇，咁所以我就叫佢唔好 send 俾我。咁所以咧，今日獅頭婆咧就喺呢個坂道消息嘅系列入邊，開箱呢個井上和嘅寫真集啦。咁時間關係咧，我哋就直接嚟料啦。咁呢個書背咧上面咧就寫住新時代嘅 Muse 誕生啊，唔係 Pokemon 嗰隻夢夢嘅 Muse 啊，係應該係以前唔知啲希臘定係咩神話咧，Muse 係美麗嘅女神啊，係咪愛美神啊？唔係好記得邊個神啊，總之係靚嗰扎啦。中村孝和嘅攝影啦，咁喺日本嘅寫真界咧，攝影師係都幾影響呢個寫真集嘅銷量啦，或者係總之整體嚟講係相輔相成咯。所以我自己好喜歡睇日本嘅 product 就係咧，佢哋好尊重任何付出過嘅人。儘管佢哋喺一個寫速極強嘅制度入邊咧，佢哋都係 credit 都係俾足嘅。香港都要學下呢樣嘢嘅，即係 credit 俾足。咁你哋都要睇 description，我都俾 credit。咁我哋就開始睇啦。哇，咪住先，一打開就嚇死我，版權問題啦嚇。同埋我想大家有興趣嘅話咧，自己去買。咁但係頭幾版我 show 俾大家睇啦，即係 teaser 啦，俾大家睇。一嚟就見到井上和咁樣望住你喎，大佬啊嚇，大佬啊，救命啊！哇，咪住先。一嚟就哇，好多肉色啊，好多肉色啊！第二版咧就已經係見到井上和着住件小背心咧，但係咧係一件婆仔小背心嚟嘅喎，佢嗰個花紋咧係好蝦人着啊！乃木坂46成日都蝦啲女仔着啲好難着嘅衫，然後佢哋又着得好睇咁樣咯。繼續片先。係好啱啱瞓醒，好柔和嘅一啲眼神啦，啲大頭嘅相啦。終於有個封面啦！咁呢個封面咧，又同呢一個係一模一樣嘅，係啦嘅 monologue Nagi Inoue monologue 係咩嘅解？即係前奏定係即係你字都識，音樂都會用到呢個 term， 但係唔識解。讀多啲書，各位小朋友。好，繼續片啦！哇，但係呢張相好靚喎，我好想俾大家睇啊！俾啦，呢張相好靚啊，冇井上和入邊，唔係咁嘅意思啊，意思係咧佢做一個前設啦，同埋你哋嘅左手邊係啦，咁就有井上和嘅側面啦。咁我以前中學嗰時咧係有讀visual arts 嘅，咁然後我都有做一個攝影為主嘅 portfolio 啦。咁然後咧，我嗰個 portfolio 係去蘭桂坊影相嘅一個攝影練習啦。咁啊，最後係都幾高分嘅。點解講起呢件事咧？就係即係呢一啲環境啊、氣氛嘅相咧，喺一個攝影集入邊都係一個重要嘅元素嚟嘅。咁所以咧，如果你見到喂，點解我明明係買女女寫真，但係有一張相，唯一幾張相完全唔關事嘅咧，錯啦。佢呢個係一個作品嚟嘅，即係佢係一個故事嚟嘅。一開頭就好朦朧啦，又好似啱啱瞓醒咁，但係而家就好好天啦，就應該係帶井上和出街玩咁嘅意思啦。呢張好靚啊，大佬，哇，好靚！可唔可以又俾你哋睇啊？好衰，成日都係咁俾你哋睇，咁就直接俾你睇算啦，係咪啊？你睇下呢個綠色背景加紅色衫嘅一個設定。哇，好靚！因為咁啱嗰隻綠色係我好中意嘅綠色啦，然後呢個紅色咧嗰個撞落去，哇，好靚啊！即係話其實佢哋做好多功課，即係 research 過晒有啲咩地方，然後佢哋又拎啲衫去影。我跟住繼續都係幾張佢着過同一個 outfit 啦，然後睇個 outfit 啦，然後喺周邊觀光嘅相。OK， 突然間又變翻阿婆小背心，但係佢就攤咗喺度，即係含情脈脈咁望住我。喂，小姐，你冷靜啲，你冷靜啲 ，OK？ 獅頭婆表示，果然我都係個熱血青年嘅心啊！果然，話唔得，再望落去佢更加含情脈脈。仲要即係有啲角度上咧，即係如果我係現場就喂，會唔會走光啦嗰種好痛苦啊！睇呢個嘢真係屬於好開心，但係又好擔心嗰種拉腳。Oh my god， 好曳啊！呢個妹妹
佢哋舐住個飲筒飲橙汁，跟住望住個鏡頭呢個 pose 好曳啊！好曳啊你！打咩我會諗多咗㗎。佢咧咬住飲筒嗰個樣咧，我唔想扮，明明我扮嘅話，我驚俾人 ban 台。你驚啦，唔驚就自己買一本睇啦。唉，真係救命 ！Oh my god！ 好，跟住下一張，哇！乜佢身材咁好嘅咩？呢一張相咧就喺個沙灘邊度影嘅。咁如果意大利有係咪有啲出名嘅沙灘係藍色白色沙灘遮頂嘅設定嘅話咧，佢就着住件白色，即係海邊會着褸住嗰啲神褸嘅衫，然後入邊着住件白色嘅泳衣咧，哇！影到佢身材好豐滿，哇！真係即係有我咁好身材啦已經。OK， 再下一張就 exactly 同一個 outlook 啦，就開始頭痛牙痛啦，開始嗰啲 pose 啦。呢個笑容有啲曳嘅，佢好曳啊！井上和好曳啊佢呢個 look 咧係，你有冇啲咩想同我做啊？佢仲要隻手係揸住心口嗰個蝴蝶結，你 Nagi 好 naughty 啊！我同你講。然後下一張冇咗嗰件神褸啊，就一件白色嘅泳衣啦。咁呢張相咧就睇完之後咧，就肯定係我身材好啲嘅啦，咁但係咧唔係重點，重點係咧佢呢個喺沙灘側邊咁樣影相咧就超青春嘅，係好開心嘅。如果我有個女朋友，然後我帶佢出去玩咧，見到呢個畫面我就值啦，所有嘢都回本啦咁嘅感覺咯。Oh my god， 心臟暴擊！係啦，咁呢一張咧就係佢着住個泳衣，白色泳衣啦，喺海邊度同你玩水嗰種情況。雖然都係啲頭痛牙痛 pose 啦，第一張就係一齊伸出嚟，一齊玩啦咁樣。嗰個動作冇意思嘅，唔好意思。sorry， 死啦！我嘅形象回不去啦，我嘅形象。然後有全身就係上身就係一件藍白色間條嘅小背心啦，然後下邊咧就有你哋最中意嘅真理褲啦，仲要咧露到少少肚腩，即係鬆鬆地露到少少肚腩出嚟嘅。機心好重啊！呢個小朋友，好，跟住之後咧就帶咗佢去一個麵包鋪，麵包鋪嗰度咧佢就係想買嘢食。我想講暫時睇咗幾多啊？1/4度啦。成本寫真集咧，笑得最開心係呢張，因為有嘢食，咁所以咧就都幾搞笑噶。有嘢食個樣勁開心喎。頭先我話好曳嗰張我都偷俾你睇啦，唔好咁明顯啊，唔好周圍講我 show 俾你哋睇啊，出唔出得街㗎？要麻煩後製幫我打格仔喎，如果係咁，唔好打格仔，打格仔好似好鹹濕咁，舐你個口水 emoji 遮住心口嗰個位啦，嚟睇下。你唔覺得嗰個樣真係好似有啲想法咁樣嘅咩？首先呢個係另外一件泳衣嚟嘅喎。如果有睇 AKB48嘅話咧，就大島優子後期少少嘅大島優子做 center 嗰首肩襟 check 咧，就係 exactly 呢一個 pattern 嚟嘅。而家嘅00後妹豬會中意着嘅 cutting 嘅衫咁啊，好青春。Thank you， 多謝。跟住下一張 ，Oh my god！飲杯嘢震一震驚先，冇流口水，係飲咖啡嘅聲音嚟嘅。OK， 哇呢張唔得掂喎，等我私底下 share 俾剪接姐姐睇先。你睇下呢個 pose 真係搞唔掂喎。OK， 欣賞角度，不要用下流嘅目光去望。好似得呢張相係出得街。嘅衝擊呢張相咧係井上和咧。攤咗喺張床上邊啦，跟住之後就即係心口有啲即係佢隻手指仲要喺個嘴唇邊咁樣啦，咁嗰啲樣咧，哎呀 my god， 哎喲好鹹濕啊你！但咩咗？我想講係日本偶像嚟喎，可唔可以影呢啲㗎？即係影唔影得㗎？不過咧都要趁佢肯影嘅時候影呢個 outfit，然後開始頭痛牙痛下巴痛咁樣嘅 pose 啦，哇呢張。哇，好 sexy 啊！攤咗喺度，住個手托住個下巴，咁樣喎。不過呢張相有啲奇怪，就係佢係咪有張被遮住咗個 pat pat 定係點？個 pat pat 係塌咗嘅，係咯，好可惜啊！呢個構圖好靚啊，大佬如果我係即係攝影師或者我係後製，我會推翻高個 pat pat 咯。呢個位塌咗嘅。anyways， 好啦，正常翻啦，哇！又係泳衣相咯喎，突然間畫風一轉又變翻泳衣相。但我想講呢個係第三套泳衣嚟嘅咯喎。如果第三套泳衣嘅話，呢本書幾錢話
2400yen定價係即係計埋稅，我當3000 yen 啦，當啦嚇，200蚊之內啦，已經3套泳衣咯喎，好有誠意咯。其實如果呢一本書咧再出多套泳衣嘅話咧，就應該回本噶啦，即係我覺得係抵買噶啦，大家要快啲買添而家。再見，哇，好鹹濕啊你真係，即係好鹹濕呢幾張相。你哋之前話俾我聽尺度大嘅意思係咪咁解？我口述一下呢個發生咩事。咁阿井上皇咧就着住件第3件泳衣啦，就係淺藍色、白色有紋間條衫嘅一個泳衣啦。咁然之後咧，佢就咬住粒提子咁樣咧，啜住咁樣咯。然之後下一張相咧就食咗之後咧，就含情脈脈咁笑，好曳啊呢個妹豬。繼續片咧就同一件泳衣咧，然後真係好曳啊！咁頭先咧就有喺海灘度玩啦，但係你會覺得佢係喺海邊度行過入去，即係隻腳濕少少嗰種感覺。但係呢個咧就濕身㗎啦，真係成個身都濕㗎啦。然後仲有烏低身嗰隻，我唔會做啊，但係烏低身嘅狀態咯，好癲啊！呢個寫真集係本寫真集都係咁定係點？我而家好好奇，最近都出寫真集嘅阿丫咩啦，會唔會都有呢啲相咧？如果係都幾衝擊，因為佢本身個形象好斯文㗎嘛。好啦，而家佢着咗件棉質睡衣裙瞓咗喺度咧，就係啦，咁啊屬於家居服嗰類。然後佢又揾咗個係個杯係一樣色，但係唔係色嘅一樣 pattern 啦，但係一樣色嘅杯去做道具。即係暫時睇到而家一半左右啦，你會見到佢哋係好有心機去諗過喺邊度影啲乜嘢。咁當然動作可能都係到時等阿 model 即係阿井上皇自由發揮，但係着咩衫有咩道具，佢哋係應該係諗過晒、度過晒，真係好犀利嘅呢啲就。哇！好鹹濕啊你真係呀咩爹！我應該面容扭曲緊。哇！OK 嗱，so far咧，佢呢個樣好曳。好想分享俾你哋睇，好想反轉俾你哋睇，跟住你班衰仔一定喺留言度 just do it 咁樣，但係唔得咯，呢張相拎出嚟我應該會俾人 ban 台咯，應該會。佢明明着晒衫嘅 ，OK 講清楚先。咁井上皇着住件又係 crop T 啦，但係就白色純色嘅 crop T 啦，少少透咁樣啦。咁然之後咧，佢就着住件牛仔褲嘅，但係咧件牛仔褲咧就唔係着好嘅狀態喎，係除緊嘅狀態嘅喎。咁最一係咩咧？佢望住你喺度笑住咁除咁嘅樣喎，好曳啊，好曳！然後佢左邊即係 OK 呢張咧就係笑得好開心噶啦，嘿嘿條褲甩咗添嗰啲樣啦。呢張咧就係含情脈脈，即係有種我係特登俾你睇噶啦嗰種得戚樣，你明唔明？點解？如果用啲大陸嘅 term 就係他很會哦，很會哦，好識 do 哦咁樣咯，係啊。Oh my goodness！ 我而家有嗰種感覺係咧，即係我唔知你哋有冇試過去一啲網站咧，即係佢咪會彈出嚟話你係咪已經18歲啦咁嗰啲嘅，然之後咧就會喺是同否之間咧，明明你已經係肯定過晒18歲㗎啦，即係已經過18歲好多年添㗎啦，但係你見到呢個框框你都係會諗一諗啊，即係會心入邊打個突 ，exactly 就係呢種狀態。我俾你睇，我俾你睇，呢個俾你睇，睇睇。好曳啊呢個妹，跟住呢個樣係得戚到。好，繼續片啦。OK 正常啦，就着住件熱情如火紅嘅色法拉利紅嘅裙，係啦，咁佢就喺街邊漫步啦，即係有種，但係佢一着呢啲顏色嘅衫咧，同埋呢啲裙咧，就即刻有種成熟嘅氣氛。之前着可能 T 恤啊嗰啲，你都仲係覺得佢係一個妹妹仔，但係呢度你就覺得佢係即係佢大學生開始出嚟社會做嘢，仲有一種自戀嘅感覺，但係又成熟咗嗰種。唉，係咪要影嘅係呢一種咧？就唔係真係影低自己青春嘅樣子，係嗰個眼神啊，同埋嗰個氣氛。我成日都未叫自己做事頭婆咧，係因為我同阿英女王嗰個名係撞啦，即係都係叫 Elizabeth 啦。咁咧當你睇翻英女王啱啱上任嘅相，同佢最近即係臨終前嘅相咧，你會見到佢嘅眼神咧係唔同嘅。然後初期上任嘅時候就會有種志氣，即係對世界都充滿希望嗰種感覺。然後大個咧就係凌厲，我一眼睇穿你做咩啦，傻仔咁嗰種感覺。好，繼續片啦。佢呢個係可以買啦，因為已經係唔知第幾多套泳衣啦，已經又有新泳衣。係紅色，頭先嗰個法拉利紅再橙少少嘅泳衣嚟嘅。咁啊幾靚啊，笑得好曳啦嚇，即係點啊，一齊玩啊，Isani Asabo咁嗰啲樣啦，哇
哇！係咁出大絕喎呢個妹。呢一張咧就係井上弘換咗個白色嘅 lace 內衣。咁然後佢就着咗件咧嗰啲跳舞嗰啲妹豬好中意着嗰啲咧，即係心口得呢一個位係連住，然後有個袖咧就長袖嘅，即係嗰件衫咧好似一件褸咁，但係佢淨係加個袖出嚟啫，佢完全冇保暖嘅功能嘅，由一個短袖變長袖。然後佢心口呢一 part 咧係完全冇嘢遮住嘅，即係當然佢有件內衣啦，咁就即係你有個黃金三角咁樣咯喺呢個位。你要唔要睇啊？我有 share 俾你睇先。哇！哇！我咁樣冚埋咗幾多次，我已經唔知道啦。但係哇，好誇張喎！呢個妹豁出去喎，唔怪得啲官方肯印多咁多10萬本啦。呢一張咧係佢着住件白色嘅咁樣講好似好煞風景，點解就好似咧買生果咧出邊嗰個白色嗰個網咧嗰種窿窿型嘅衫。咁但係因為佢透噶嘛，入邊咧就着住佢一件黑色嘅內衣，就若隱若現咁樣咯。好，跟住下一版咧就係佢着住件正常翻啲嘅衫喺出邊啦。我拍呢張相好笑，我啱啱咪提過佢見到嘢食嘅時候係笑得最開心嘅，再一次佐證咧佢之前嗰啲咧係營業笑容嚟嘅，跟住呢一個咧就係見到嘢食係真心開心笑。睇我俾啲例子嚟睇 ，OK， 有。咁咧呢個係營業嘅笑啦，即係佢都笑得靚嘅，但係營業即係偶像 mode 笑得好靚嘅狀態啦。但係你睇下佢有嘢食嗰陣嗰個樣，笑得幾開心。你睇下佢，然後你睇下呢個左下角呢張中食得幾開心。Oh my god！ 好 Q 啊呢一個。不過佢有啲角度咧，側面望嘅角度，佢係好鬼靚女，我好想都 share 俾啲人睇啦，好靚女啊呢張相。即係如果我有張咁嘅相，就係我新嘅Instagram icon 咁樣嘅咧，就會係好靚啊呢張。哦，薯果犀利。好，跟住已經佢又換咗泳衣喎，呢個真係要買嘅咯喎。如果再出泳衣就要買多本嘅咯，我想講。呢個咧係一個有 print 嘅泳衣，因為咧佢係花加嗰啲葉上面，即係總之係鮮豔少少夏威夷風少少嘅泳衣啦。然後就喺戶外冇嘢啦，當我冇講過。我想講佢本身嗰張相係有件白色外套褸住，我仲想講白色外套褸住咧都有種仙氣，跟住下一張相咧就已經冇咗件外套啦。如果呢張唔係泳衣嘅話，就會係封面嘅質素嘅相喎。我有少少手震啊，其實我俾大家睇呢版啦，好靚啊呢版，我覺得要 share 咯。呢版要 share 咯。人肉保護 Nagi 呢張就好靚，超靚，你唔覺咩？不過我而家隻手好努力咗，即係遮住嗰 part 就係佢就咁着住件泳衣行路嘅衫嘅相，我已經無論次啦，已經。哇！我第幾多次冚住本書，我真係唔知道我可唔可以繼續睇落去啦，已經。佢呢張相咧着住一套白色嘅內衣。呢件內衣咧本身就冇乜特別嘅，但係佢就喺個窗隔離影，然後個窗簾咧就包住佢，咁咧就啱啱遮住個腰以下嘅爆飯，咁但係咧就透透地，咁所以你又唔知道佢有冇着，就好似好 sexy 咁樣啦。Oh my god！ 佢就個表情係好享受嘅，你望啦，你隨便望，我知道我好靚咁嗰啲樣嘅。我覺得我下次去麥當勞要揾埋佢，我好識食。我諗我要洗腦咯，我洗眼啊，即係呢個影像以後會揮之不去咯。所以我好少買女寫真集啦，但係冇諗過個衝擊咁大。撈住條毛巾就咁攤喺張床度啊，好多種線可以睇咯。好曳啊！我俾我睇啊呢個嚟啦，好曳啊！呢個咧就係一開波嘅風和日麗啦。跟住呢個就係啱啱睇到得翻1/3就夜晚啦，所以呢本寫真集係有一個起承轉合嘅喎，即係有時間線有 timeline 嘅，即係我就見到佢啦，跟住去玩啦，跟住食嘢啦，跟住啦，又影其他咁，即係你唔知點樣一日做咁多嘢，但係冇理，總之係個 timeline 係咁樣啦，繼續剪啊，好 cute 啦，好靚女啦，哇呢個已經係應該係 naked 嘅咯喎，應該係冇着衫嘅咯喎，喂等陣先，點解咁樣嘅？黑人問號，咪住先，頭先佢着住白色 T 恤牛仔褲咧係。件衫都仲在嘅時候，佢極色氣。但係而家佢係冇着衫嘅時候，佢啲相係好art啊。反而佢唔着衫嗰陣時，你唔會覺得佢鹹濕咯。佢而家呢張相咧係有一棵白色嘅滿天星遮住身體啦。咁
即係根據佢露出嘅部分或者根據影到嘅部分係應該係冇加任何即係衣着㗎啦。但影到佢好仙氣黐線。後邊呢張咧，後邊呢張都幾肯定係或者佢遮得好好啦，但係哇，佢反而唔着衫冇咁曳喎，反而哇好藝術喎佢呢張相，好 art 添喎，係要用 art 去形容喎。我唔知你哋有冇聽過一啲好勁嘅攝影師咧？以前又係讀 art 嗰陣時，有啲阿 Sir 就會話啊，影裸體唔等於鹹濕嘅，係影緊呢一個女性嘅線條眉啦，同埋影到佢一啲即係嗰個狀態嘅一張相。但係我而家就明啦。咦？而家呢張佢換咗個衫係有啲空姐 feel，佢應該係法國啲啊，有條絲巾綁住喺條頸度咁樣。啊，又幾靚喎！唔通我都可以試下喎？即係梳靚啲個頭啊，跟住之後擺條絲巾喺條頸度，可能都會有啲空姐 feel， 即係法國 France 哥嘅 feel。OK， 啊好識啊，都係好識啊！呢張相真係好。跟住呢一張，佢係特登着翻件芭蕾舞裙或者芭蕾舞鞋嘅一個 look。我覺得可以俾大家睇喎，因為呢張咧，如果係嗰啲咩芭蕾舞學校咧擺喺度做宣傳嘅話咧，應該會引到好多妹妹上去學芭蕾舞，好鬼靚喎呢張，俾大家睇。呢張人哋見到咁多似唔似喺即係中間白色個位就可以寫住咩追尋你的芭蕾舞夢咁樣嗰啲啊，即係好適合做宣傳海報咯呢個 look。哇！呢張相真係超靚，呢張相。好埋尾啦！啱啊！呢張相咧就好大個心口嘅事業線啦。好大條線嘅線，但係咧我比較想睇咧，佢隻眼咧有少少反光啦，應該係影到攝影師嗰種反光啦。以下動作咧純粹係一個研究嘅用途啫，大家千祈唔好有誤會啊！我要望近少少先，睇唔睇到咧？好變態添，搞到好似係睇唔到攝影師嘅。我諗佢哋執過噶啦張相，即係就算影到都影唔到個樣啊咁樣。OK， 好變態呢個咧，好似希望出嚟效果唔會太變態啦。然後黃昏啦，好靚喎呢條裙喺露台上邊，即係少少轉下身啊，好 cute 啊，有個黃昏啊，哇好靚呢幾張。擺喺尾度係，即係而家你見到就嚟完噶啦，但係擺喺尾度係，哇好適合。跟住後邊就一堆字啦，已經係。樹蓋，仲有喎，仲有幾張埋尾喎，大家睇下呢個。但呢張就 standard 啲咯，因為佢偶像咧，佢成日影好多相，呢啲就 standard 少少咯。哇！但係中間好多啲尺度極大嗰啲，真係嚇到我，心都嚟一嚟啊！OK， 哇，靚！最後呢張相係咁樣完結，我好想 show 俾你睇啊！我 show 俾大家睇啦， show 俾大家睇啦嚇！有咩事就唔好揾我啦，揾 Nagi 啊，影到咁好都係佢問題咁啊！買本書支持下咁。一開波咧就係咁樣啦，即係啱啱瞓醒啦，做乜嘢叫醒我啊？咁嗰啲樣啦，然後咧到最後咧就係咁樣嘅。呢張相就係下次再一齊玩啦咁樣。樹蓋，拍手。中間有一下咧，呢張明信片咧跌咗出嚟嘅，咁佢其中一張相嚟嘅，咁我都 show 俾大家睇啦。咁既然係明信片，即係 share 得俾大家睇啦。1、2、3 pudding。佢就係着住呢件泳衣啦，跟住再加件神褸啦，然後遠距離影咧，佢嗰個身材極好，所以大家真係咁樣講又好似好奇怪，即係大家可以快啲買張相睇。即係大家快啲買本書睇下啦，咁啊好似即係睇人身材咁，但係好有誠意喎呢本書。以一個偶像嚟講，佢尺度算大，我覺得佢已經係 give it all 咁滯，所以就明白點解營運會印咁多本嘅。如果係單純想支持 Nagi 然後買一本咧，我覺得係唔得嘅，你一定要買多過一本。我只能講呢本寫真集 set 到個 standard 有啲高，即係唔係話唔可以影其他 style 嘅，但係呢本書係一個好王道偶像出寫真應該要有嘅水準，即係鹹濕少少嘅又有，超清純嘅又有，然後再癲啲係佢有啲位係開始好文藝氣息，係可遠觀不可褻玩啊 exactly muse 咁樣嘅狀態。即係到個 sense 咁當然啦，日本睇偶像即係睇女女有樣嘢好就係佢哋每個人都有唔同嘅個性啦，買唔同人嘅寫真咧係會睇到唔同嘅佢。咁但係 Nagi 係王道啦，咁所以佢就即係我覺得呢度咧就睇得出佢食嘢好開心之外咧，其他都係有啲營業嘅笑容嚟嘅，即係你叫我影我就影啦，或者我係偶像嚟㗎，呢啲相我影到㗎嗰種感覺咯，即係就少啲佢本人嘅內心世界啊或者之類嗰啲。係啦，咁但係我收貨嘅，第一本嚟講超收貨添，直情係超班啊！我覺得哇，好衝擊啊！我而家個腦有啲痛添，係個腦有啲痛，唔係個頭有啲痛。
唔知今次同大家睇井上和寫真集咧有啲咩感受咧？會唔會覺得好似到喉唔到肺咁咧？冇錯啦，咁你就要快啲買一本啦。雖然我冇收錢宣傳，但我都覺得係抵買嘅。如果2400 yen 唔連稅嘅話，我覺得買一本收藏下都幾好，攞出嚟睇會好開心咯。或者你唔想買，你想睇下我睇下啲人睇完幾開心，嗰你睇多次呢條片咁樣。唔知大家咧有冇啲咩新嘅奶模板嘢想我睇嘅話咧，就記得留言話我知啦。咁咧，如果你對宅文化或者二次元嘅影片有興趣嘅話咧，就不妨訂閱我呢個舌頭婆 channel 啦。咁你話唔係喎，我想睇多啲奶模板嘅片先喎。咁咧左上角右上角應該就會有上次池田嚟香港我嘅reaction 嘅片啦，又或者之前有更多奶模板嘅影片咧，就喺呢個 playlist 度啦。咁啊，多謝大家支持啦。咁記得撳落去睇咯喎，快啲撳啦！